網上邊都話呢個盤行到去高鐵站4分鐘，我哋實際測試一下。依家開始，呢度有個珠寶嘅，都夜媽媽閂咗門。頭先嚟嘅時候就係呢條路，100米度啦。原來呢個有個玉器交易廣場。哇！我啲同行都好努力啊，8點半就嚟9點都仲未收工。樓盤100米直行出嚟右轉，就係呢個隧道啦。呢個隧道落去就係高鐵站，柯士甸站。咁我唔坐高鐵，我就坐其他鐵路。呢度有好多路口嘅，要小心啲，唔好行錯啊！呢度係偉晴街，唔想行斜路嘅可以坐呢部 lift， 繼續直行。香港西九龍站，頭先應該行港島東，呢度就係柯士甸站啦。3分鐘多啲，其實都真係好近下。哦，我哋到咗柯士甸站啦。咁我就唔行過去高鐵啦。剛剛5分鐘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